各位港澳嘅街坊，今次真係有福啦！90零萬總價買到我哋身後呢個高爾夫球場上蓋嘅屋苑，而且呢送埋你全屋家私家電，送埋車位㗎。咁呢個屋苑呢，翻到港珠澳大橋呢都係40分鐘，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呢就係30分鐘嘅。你冇聽錯啊！1萬蚊嘅單價買到咁樣嘅一線高爾夫嘅景觀啊！咁我哋喺香港呢，呢個起碼要賣到30萬一平方嘅。我哋再入嚟睇下呢個廚房，哇！呢個廚房呢個空間非常之闊綽啊，差唔多有10個平方咁大，企6、7個人冇問題。咁呢個廚房3件套呢，都係用過一線國際嘅品牌，係方太嘅。咁我哋再入去睇下休息區。尊貴嘅業主嚟睇下你呢間主人房嘅景觀啦！哇，呢個景觀值幾多錢？你講咁做到3邊6床之餘呢，仲有咁大嘅空間，做咗一啲衣櫃啊，同埋一個浴缸俾你啊！呢個空間利用得非常之好啊，連過道都有一個休息區。咁再入到嚟睇下呢間客房，呢間客房呢都做到哇咁大一個空間，同埋都係望到我哋嘅一線高爾夫同埋湖景嘅。哇！總價95萬可以享受到一線高爾夫嘅景觀，而且係同呢啲別墅嘅業主一齊嘅配套啊，有會所啦，有我哋嘅泳池啦，咁樓下商業街應有盡有嘅，而且我哋周邊就有好大嘅一個商場。翻到我哋咧香港呢，就係40分鐘唔到啊，去到港珠澳大橋都係8個字嘅時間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 PM 我攞資料啦。你冇聽錯啊！1萬